我想問下你咧，其實你係乜嘢咧？咁講真嘅，即係你一直陪住佢。係。好嘈啊！蘇你嗰度。好，對唔住。你講，你繼續講。你淨係想離開，你點離開啊？你而家？我想離婚，但係醫生話我老公嘅兩隻腳好難企起嚟。點解咧？因為當時我男朋友喺佢後腰嗰度斬咗一刀，傷咗嗰個脊柱神經。佢哋話我老公如果一日唔離開嘅唔康復嘅話，佢哋一日都唔會俾我離開。佢嘅意思就係要拖死我一世。你係罪魁禍首啊！咁唔拖死你一世，咁你離開咗，你覺得心安理得嘅咩？點解可以割斷點解可以割斷啲腳筋嘅？佢嗰個男朋友割斷佢隻腳筋，所以點解佢呢個防衛正確咧？所以佢唔使坐監啦，佢老公。其實本身就係一開始係佢個男朋友先喐手，跟住之後佢係屬於正當防衛噶嘛，咁梗係冇事啦。其實姐姐我話俾你知啊，你以咩身份去離開你老公啊？你老公嗱，我撇除晒所有嘢嘅情況底下，我唔講話佢打唔打你又好，佢點樣都好啦，佢而家係喐唔到嘅，你係唔可以同佢扯開嘅。法律上邊啊，你老公唔應承啊，你咪呢啲世都冇可能離婚，離唔開嘅。我覺得如果你係覺得自己係有錯嘅話，我會將餘生去彌補，我就陪住呢個男人。你而家無非就係唔想連累你自己，你覺得呢個男人係一個負擔。其實一切造就到一個瓜咗，一個攤咗，一切都係你。你口講，你啱啱啊，小圓問你一樣嘢，你覺得邊個錯？你仲要講一句，我聽得好認真啊！我錯啩？你係咁講嘅，第一句嘅反應，你第一個反應係咁樣嘅。我真係好難過，怨天怨地喺度。但係我一你好難過，你一個女人為咗兩個家庭。我啱開始都諗住選擇同佢一齊過落去㗎，我亦都好俾心機陪佢做康復，但係佢屋企人對我啲態度真係非常差。正常人都會對你差，你同我哋以下換住一樣嘢啊！我拗你大佬啊，拗到咁樣啊，你會唔會好面色對我啊？你咪呻啊！你仲想屋企人笑哈哈對住你啊？每日冇可能㗎。仲要感激你啊！多謝你，哎呀，你陪住我個仔啊，咁樣啊，憑乜嘢啊？即係意思係仲係多謝你我仔俾人哋殉情咁啊，仲係因為你，仲係多謝你啊！喂，你講啊！我都唔想佢咁樣噶，我都冇諗到會到呢地步噶，但係冇理由我成世喺佢屋企度受苦受罪噶。即係你冇諗過贖罪㗎？點解冇理由啊？點解冇理由啊？你走唔甩㗎？姐姐，你冇諗過彌補㗎？姐姐，我問你一個問題，你有冇諗過彌補㗎？姐姐，我有諗過，但係你點彌補啊？你以咩方法彌補啊？但係而家主要係我老公佢家暴我啊！你答我先啦，如果唔係我老公打我點會發生呢啲事咧？你其實都唔係我黐線就唔會咁啦。唔係啊，其實你早啲，你唔係咁兒戲嘅，你唔係咁兒戲嘅，你肯定係誤導咗你嘅前男友，你肯定係誤導咗或者拖住你嘅前男友。如果唔係嘅話，唔會出呢啲事嘅。小圓應該係咁樣嘅，我係呢個姐姐，你係個前男友。哎呀，我個老公啊，佢打死都唔肯同我離開啊，佢仲打我，打到我好慘啊，點算啊？咁我唔知你有冇講呢啲嘢，不過應該呢個姐姐唔會講呢啲嘢吧？聽嗰啲脾氣。好難講。佢把聲就效過你啊！嗱，效咧我就唔效噶啦，我話俾你知翻嗱，我把聲係沙嘅啫。咁呢個妹妹咧應該講唔出呢啲嘢嘅，係咪啊，妹妹？邊啊？佢而家微博佢屋企嘅啫，方法就係打到佢屋企唔想咁噶。咁你唔大家唔好講嘢咁難聽啦！你真係你冇經歷過呢啲事，你冇講嘢咁難聽啦。我知道我冇經歷過你啲事，但係問題係佢而家佢係殘疾嘅，係咪？個老公係你害嘅喎，個老公係你害嘅喎，你要記住呢一點喎。佢邊度記得過佢老公係佢害嘅啫？佢依家仲係打咗佢個細蚊仔啊！試管做翻嚟噶。我問咗3次啦，姐姐，你用咩方法彌補啊？你都唔答我，你好人夾都有限啊！佢而家就係想走出去。我話俾你聽啊，你所有嘅嘢都係你自己一手造就嘅。咁你點解要乜嘢咧？你點解要打咗個小朋友佢咧？咁難你試管嘅喎。媽媽，因為而家呢啲情況，我覺得個 BB 生落嚟都冇乜嘢幸福噶。
你諗下，其實一切都係因為我老公佢家暴我嗰時候，我男友打算係同佢好好傾噶。你話我點傾啊？如果我打個比方啦，仲係老公喐手先。我問你啊，唔係啊，你話有磚頭係咪？點解佢會自動等於防衞嘅咧？點解佢唔判你老公有罪嘅咧？點解嘅？因為佢可能老公都俾傷到好重啊！冇可能㗎，你傷得重，你有冇常識㗎？阿大佬啊，你老公係傷咗，嗰個係加癲咗嘅。係啊，點解嘅？點解啊，姐姐？其實講真，又同你講下法律啦，即係點講？奶粉你講先好。嗱，人哋話點解會有刀嘅咧？咁又，佢都唔答你啊，小圓。你講啦，姐姐，點解會有刀咧？你答唔答得出嚟先？我當時真係嚇死啦！我唔知佢哋喐手喐住，唔知邊個。嗱，你啱先話俾我知，嗱，我都唔想追究嘅。咁你話佢係你老公係咩？你老公喐手先嘅係咪？佢男朋友喐手先係咪啊？咁點解佢話佢老公喐手先？小圓佢係咁講嘅，話佢個老公越講咧就越難聽，然之後咧佢個男朋友話喐手之後咧佢老公啊攞個磚一下坑落去佢個男朋友度。唔係，係老公攞箭頭打人先，然後男朋友先反擊㗎，然後用咗個鐵通打斷老公個腳。邊度有條鐵通啊？其他我真係唔知。你阿妹仔，如果係似你咁講嘅，你老公就冇可能判係個自動防衛嘅。似你咁講咧，就你老公喐手先嘅。嗱，就算佢啊，就算即係點講咧，就算你老公打咗先嘅，咁你嗰個你嗰個男朋友咧，點解會可以割得斷人哋啲手筋腳筋嘅咧？點解可以斬斷條腰嘅咧？唔係啊，仲有啊，條鐵通喺邊度嚟㗎？其實嗱，姐姐呢啲嘢咧，我唔知你知道定係真知定係假知㗎啦。佢有咩可能唔知啫？傻嘅。咁你肯定係知㗎啦。咁你自己係當事人啦，你自己都係入邊嘅，即係點講咧？你係導火線啦。我唔係啊，我唔知咁多啊。你唔知咁多，咁你嚟上嚟做乜柒啫？咁樣你就係唔想要個 BB 係咪？你嘅意思係？係。我同你講，咁你唔想要個 BB 個結果係點樣啊？啊？我就係想離婚，然後落咗個 BB，因為我真係唔知咩時候係個盡頭。喺一啲家庭，我先28歲，我覺得我呢世真係好難過，小燕姐姐。你呢世好難過，咁我想問下你，咁你老公難唔難過？我問下你啊。我問你啊，你難過定係你老公難過啊？我問你一句話。我知道佢唔好過，咁我都非常唔好過噶，因為佢而家經歷都好差。你話你非常唔好過，咁你覺得佢有好過得到你幾多咧？你老公幾多歲啊？31歲。你老公先至31歲啫喎，大佬，佢一輩子坐輪椅噶咯，或者一輩子癱喺度噶咯。咁邊個好過啲啊？一係你癱啊，等佢好翻啦。但係冇如果噶嘛，如果嘅話，你癱咗佢好過啦，係咪啊？阿妹妹，你覆我噶，你而家冇嘢好講係咪啊？而家好難過啊，我唔知講咩啊。你講乜嘢啊？到擺咪你講下嘢啦。呢個姐姐，我同你講啊，你老公依家已經癱咗，係一個殘疾人，以後佢好難娶老婆嘅。你唯一嘅方法就係好好咁樣同佢講，我好好咁樣將個細路生落嚟，幫你留個根。仲要係一定要生一個仔，生一個唔得要生2個，一定要生多個仔俾佢。唔係㗎，唔係啊，仲有一個問題啊，佢傷到脊椎啊，嗰度趌唔趌得起咧？一個問題啊。佢可以做試管喎，應該得啩？佢試管入邊，佢醫院入邊仲有。本身都係做試管得你嘅細蚊仔。佢係如果呢個唔係仔嘅話咧，佢喺醫院入邊仲有動胎㗎。咁樣你先唔係啊？你依家就係呢個姐姐仔啊！我再一次同你講，你老公依家咁樣嘅情況下，你法律規定咗。如果你老公唔點頭，你呢世都冇可能離婚，明唔明？係啊，係咁樣規定嘅。但係呢個姐姐如果佢唔同佢老公留個後嘅話，佢老公係絕對唔會應承俾佢走嘅。你只能夠好好表現，好好傾。你同佢留個後之後，你先至有可能等佢真係有可能俾你走。唔係嘅話，你一輩子都走唔到。我又唔係生仔嘅機器。我老公嗰度唔得啦，所以先可以做試管啊！佢嗰方面唔係好得啊！呢個姐姐啊，
呢個我都唔想同佢咁樣生活㗎嘛。你講嘅嘢我知道啦，我唔想咁樣過一世啊，點算咧？咁你唔想過一世，咁你老公又想咁樣過一世啊？你老公就要咁樣過一世，你就唔使過一世，係咪？你話俾我知啊！呢個姐姐啊，我哋都唔想咁㗎。你依家事情發生咗之後，你再嚟講你唔想咁樣，你當時覺得你唔中意你老公，你可以先離婚再同你男朋友喺埋一齊㗎。依家嘢都係你一手造成嘅，你倒翻轉頭嚟，呢啲事情發生咗之後，你又唔承擔後果，呢個世界上冇咁好嘅嘢㗎，唔係話乜嘢都係如你所願㗎，啱唔啱啊？主人姐姐，我知道，但係呢啲都係意外，我真唔係係唔想咁一個意外，樣。唔係一個意外就與你無關，就你可以撇清晒，想過你幸福嘅生活。你做下嘅業，你係要承受㗎。你自己做個業，你自己唔承受，你等邊個嚟承受？你想拍攞油就走人啊？你知唔知啊？因為你成年人嘅行為係要為自己嘅行為負責任嘅，你永遠都要記住呢一句我話。知道，但係我而家都好痛苦。我而家俾我同你講啦，嗱，比起你嘅痛苦，佢佢咪比你痛苦百萬倍、千萬倍啊！其實佢可以同你分手噶，有機會同你分手噶，或者如果你唔同佢結婚嘅，人哋已經可能咧早建一個新嘅家庭啦，已經好幸福咁樣去生活啦。係你嘅自私導致人哋啊兩邊嘅人咧毀咗一輩子啊！你前男友嗰邊咧肯定會恨你一輩子嘅，咁你而家老公嘅人嗰邊嘅人咧肯定會恨你一輩子嘅。我冇理由話我對住你害到我自己個仔咁樣，我自己細佬咁樣，我仲要嬉皮笑臉咁對住你，感恩戴德咁話俾你知，多謝你落嚟陪我個仔啊，係咪啊？唔係啊！我當時都唔想俾佢哋講，俾佢哋指責，我都係都係因為嗰啲輿論壓力同埋愧疚，我就應承唔同佢。咁佢都變成咁樣咯，你唔好言論壓抑咯。咁佢都唔可以等到仲有呢個姐姐仔，我問終你，呢個試管嘅 BB 係你老公出事之前做嘅，就係未出事之前做嘅？出事之後做㗎。出咗事之後，你咁樣啊，姐姐有諗過，即係陪我老公嘅，但係佢哋而家屋企啲人個個都咁嚇住我喺佢哋屋企受盡嗰啲白眼。而家我老公就仲經常打我，你哋聽唔聽到？佢肯定唔會經常打你啦，姐姐係你唔想嘅啫。我個人認為佢對你態度肯定差噶啦。咁你話你打佢點打你啫？我覺得錯嘅源頭喺佢嗰度。如果佢嗰時冇打我男朋友可能都唔會咁激動。你自己咁佢就樣唔會話我去諗住同佢傾，大家就可能唔會喐手。佢而家變成姐姐，咁樣。我問你，你做試管嗰陣時係出於咩目的去做嘅？呢個唔係重點啦。嗱，咁樣啦，姐姐，我問你兩個問題啊，我繼續做嘢咧。呢件事你屋企人知唔知道？梗係知啦。你等佢答啦。你屋企人知唔知啫？姐姐，當時我屋企人佢哋都知道㗎。咁知道咗，咁你屋企人咩態度、咩反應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啊？佢哋都勸我好同我老公傾，然後即係盡力去照顧佢我老公。但係而家個問題係佢經常喐唔喐又發脾氣打我。我而家仲有個 BB， 我驚有一日就俾我老公打到個 BB 一樣都冇肯定唔會啦，姐姐。口啦，佢打得你有幾痛啊？你行開佢打唔到你啦。你唔好將所有嘅問題都怪喺你自己嘅老公度啦。你問下你自己啦，一切緣由都喺你嗰度啊。我問埋你最後一個問題，我俾其他人啊，唔好意思，最後咪你嗱，我最後一次問你，你究竟你想用咩方法去彌補你老公？有冇方式啊？有冇方法啦？嗱，姐姐，你啱啱答嘅話，你都話你想彌補噶嘛？你想點彌補啊？我而家真係冇辦法冇計啦，所以我揾小燕姐姐幫我諗下，因為我一直以嚟都喺度好用心咁好俾心機去照顧佢。但係你咁樣得唔得啊，姐姐？你可唔可以同佢繼續過啊？如果叫佢唔打你，同你好相處啲。過唔落啦，真係過唔落。冇心嘅佢。我控制唔到我自己嘅情緒噶啦。而家佢家婆佢哋，而家我家婆仲話，只要我離開我老公打咗個細路仔，佢就日日去我爸阿媽屋企嗰度嘈。咁然後姐姐仔，我依家就同你講啦。我作為一個男嘅，係咪？如果換翻我係你老公，佢依家發下啲脾氣，好正常。係咪一個男嘅突然之間整成咁樣？你依家就又點做？你同你老公好好傾，係咪？你話你依家整成咁樣，我都唔想噶，係咪？既然事情發生咗啦，我依家就同埋你個細蚊仔啦，咁我哋就好好過日子。你唔好咁亂發脾氣，同你家公奶奶喺度講，係咪？你話我會將細蚊仔好好地生翻落嚟，但係咧事情發生咗咧，我都唔想嘅啊！大家都唔好咁當我係唔係咩或者乜嘢，係咪？好好同佢傾，你咁先得噶嘛？咁你依家間公間婆嘅態度係點樣嘅？你都知嘅啦。你而家打咗落咗個細蚊仔，咁對於佢呢個家庭嚟講，
農村人講嘅嚇，我咪就中國傳統嚟講冇晒後嘅啦。嗰啲依家唔點算啊？阿姐姐你咁樣啊，姐姐，我同你講，生咧你肯定生噶啦。咁如果你話我真係過唔到落去嘅，賠償啦。咁而家事已至此咯，你生咗個小朋友，你一定要生嘅，你唔生嘅話，你呢輩子你都唔會好過嘅。佢會怨你一輩子嘅。我同你講，如果俾我咧，我會用餘生嚟對付你。我同你講，佢當時想令一個小朋友甩身啊，想驅射，想扯，想甩身。你知唔知真係你可以生咗個小朋友落嚟？然之後你睇下點樣去賠償佢，咁你老豆你大佬咪做單位嘅咩？老豆做教師嘅咩？咁你睇下賠層樓啊，或者賠100-200萬啊，咁你睇下賠唔賠得到咯？咁賠得到嘅你咪可以走咯，阿姐姐。如果得嘅話咧，可以連佢上嚟。咁你最起碼你可以俾佢人生有個保障先得㗎，個小朋友同埋你老公。咁佢往後餘生點過啊？佢又冇勞動能力。我真係好亂，好痛苦。你唔好亂啦，你願唔願意俾先？姐姐，可唔可以俾我講一下？你又講下，倒出嚟一咪。我係左岸啊，我匿名上嚟啫。因為我平時都有上課嘅，我用我上嘅課話俾呢個姐姐聽嗬。因乜嘢果？如果你真係走咗嘅話，你覺得你係快樂啦，但係呢啲你積下來嘅業，你嘅下一代，你同另外一個人男人結咗婚都好啦，佢欠住嘅呢啲業，一樣會喺你嘅下一代入邊重演。有啲係叫做現世報，有啲係叫做來世報。仲有咧，有一個詞叫做受了，收啦，陳收就收啊，受了。所有你做出嚟嘅嘢，一定係收啦才能了。如果你不收，你永遠都了不了。對。嗱咁你咧，呢個姐姐咧用第二個方式，第二種思維嚟同你講啦。咁其實呢種思維咧，我都認同嘅，阿姐姐。咁我亦都同你講啦。你話想了結呢段緣嘅話，賠啦。你有100-200賠嘢可以賠到佢終身嘅，咁我覺得值嘅咯。如果你賠200萬左右，你有冇能力啊？我冇。你問下你父母啊，可唔可以幫下你啊？生咗個小朋友出嚟。但係我而家同我老公冇辦法溝通。你咁樣得唔得？你搵個時間，你約佢上嚟啊！你後日呢？好唔好？後日。好。你後日你約佢上嚟，如果你諗定你有錢賠嘅，你願意生個小朋友落嚟嘅，連上嚟，咁你話我樣樣都唔想嘅，咁你往後餘生就糾纏埋一齊啦，老死即係點講呢？兩個愣住，直到老死。你願意嘅你就願意，唔願意嘅話你自己諗辦法。你咁樣走咗去呢，你肯定會現世報嘅喎。講真嘅，你心智都未成熟，你就到談婚論嫁係咪？你都唔顧後果嘅。我唔想咁咯，我真係。你諗下你嘅業債喎，姐姐，你嘅業債唔會話咁容易喎。我希望你今生呢，了卻咗你呢段業債。都話佢一手自己造成啊！呢個姐姐啊，唔好等到下輩子啊！你呢個一個人嘅行為影響咗兩個家庭嘅，造成咗兩個家庭嘅災難啊！你知唔知道啊？你呢個其實如果你真係離開呢個空間，即係離開呢個人世嘅話，你可以直接進入到無間，即係叫做地獄嘅無間地獄度，你真係永不超生噶啦！你係唔相信因果，你仲年輕人，到咗你40歲啊50歲，你終有一日你經歷再過10年20年，你經歷嘅嘢，你諗翻你轉頭，你依家當年嘅所作所為，你會流淚啊！真係會流淚噶。人咧一定要係為自己嘅行為負責任嘅。可能你依家聽唔明，但係你好好翻去諗一下。如果你真係同佢離咗婚，你以後嘅10年、20年、30年，你再諗翻轉頭，點解後邊嘅幾十年過得咁難咧？係咪我當年做咗好多嘅錯事？你呢個緣唔了嘅話，說你同你老公同埋你嘅前男友係你同佢之間有前世嘅緣要了。你依家咁樣走咗，你同你老公嘅緣唔了嘅話，佢永遠都了唔到。你係好難喺你嘅餘生過得好㗎，永遠都過唔好。同埋你以後嘅下一代嘅下一代嘅下一代，呢啲嘢都係跟住你㗎，你係永世都過唔好㗎。你一定要喺你老公呢一個家庭入邊了咗呢一段緣，或者你聽唔明？有啊，傳聞有啊，你喊乜鬼啫？其實吓？你喊乜嘢啫？你依家適合做乜嘢啊？你依家適合修行，多啲聽下，多啲睇下，多啲喺寺廟度靜下心。咁你又唔使咁樣啊邊個？如果個個都咁樣去修嘅話，我又俾人鬧噶啦，你知唔知啊？明唔明啊？你睇下公屏上邊啦，其實小圓姐姐你啲故事，你直播間啲故事係好好嘅，但係咧解決事情嘅維度唔高。咁你話俾佢知點樣？你叫佢修行係咪？佢最啱嘅就係即係我40歲啦嚇。佢最啱做嘅嘢咧，就係好好咁樣對待佢老公。老公點樣對我，係老公做嘅事。但係我知道我做錯咗之後，我好好咁樣做好我自己，我做到自己盡力而為。我想喺呢個空間入邊了咗呢一段緣。
只有了咗呢一段緣，先有新嘅緣嘅開始。如果佢一直喺度逃避佢自己嘅行為造成嘅後果，咁佢問題係佢唔會做到咁樣噶嘛，阿姐姐，佢點會做到咁樣呢？你明唔明啊？如果佢做得到咁樣嘅，佢就唔係犯人啦。佢做得到咁樣嘅，佢咁樣對佢老公，佢老公咁樣對佢嘅，佢就唔會做錯呢啲咁樣嘅嘢啦。佢唔會害到一死一傷啦，係咪？朱姐姐，每一個人都有佢嘅成長歷程。既然佢犯咗錯啦，佢咪好好咁樣彌補人哋咯。你彌補人哋嘅情況之下，咁你問佢願唔願意彌補嘅？幫人哋，佢唔係佢唔願意，佢可以選擇逃避，但係佢一世都會過得好痛苦，心好過得好痛苦。咁你問下佢痛唔痛苦啊？如果佢走得甩嘅話，佢肯定唔痛苦嘅。講真。佢而家就係想解脫嘅啫。你問下佢啊，嗱，你唔信你問下佢啊。我唔知而家應該講咩先啱，但係我真係唔想同佢過落去咯。嗱，你聽唔聽到啊，姐姐？你點超度佢啊？我聽到啦，佢自己係依家咧係有情緒上頭，佢進入咗一個牛角尖，佢依家就應該自己靜靜咁樣靜落嚟諗一下自己嘅所作所為。靜落嚟都唔得噶，小燕姐姐，係，唔該你。到時你同我老公上嚟，我約個時間。咁你後日啦，聽日我唔開播噶。好快同佢傾下睇屋睇。嗱，我問你啦，你想好好地過落去啊，定係賠錢啦？如果俾你揀兩個，生咗個小朋友落去賠錢啦，同埋咧，你聽聽呢個姐姐嘅，你可以聽呢個姐姐話齋。我用往後嘅餘生去自己冷靜一下，用往後嘅餘生去繼續同我老公去過啊。吓？我而家俾唔到答覆，我覺得。我而家控制唔到我自己嘅情緒，小燕姐姐，我真係好難受。你落去啦，如果咁樣嘅，你自己諗好冇？你後日約我老公上嚟。嗱，咁好啦，有冇鱷魚的眼淚嘅歌啊？如果有嘅，送首俾你好冇？有冇啊？你中意聽咩歌啊？鱷魚的眼淚有冇啊？吓？鱷魚的眼淚有冇啊？有冇噶？未聽過啊！少燕姐姐真係諗唔起有咁個歌喎，幾十年都冇聽過咁個歌喎。我整首歌俾你聽聽啦。自己諗啦，姐姐，拜拜啦。這一世，他